各位觀眾大家好，主基入世，主經你好啊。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啊。咁啊，主基兄呢幾日咧就出咗條片，好過癮嘅，就話題目寫錯咗。係啊，邊個話唔可以咧提六四㗎係嘛？其實我都有提嘅，咁係呢個梗係要提啦，係嘛？啊，俾大家多啲人知道。但係咧，究竟係而家係唔係再要不斷咁樣樣去即係講呢件事咧？有需要我哋咪講咯，都有人錯咗一啲資料，我哋梗係要提醒佢㗎啦，係嘛？咁係，今日最主要咧，想同大家提一提哈佛嘅中國女孩蔣予容啊，嗯佢喺畢業演講嗰嗯度咧，就深陷住一個輿論嘅風波。但係我覺得咧，其實亦都可以表示出我哋國內嘅一啲實際嘅情況。而家係咪再西方主導咧？軟實力係咪仲有咧？嗱，今晚咧就同大家探討下相關嘅內容。節目開始嘅時候，請大家訂閱主經看世界同埋帶去上嘅頻道，記得留言、點讚、分享、睇廣告。主經呢一單嘢，你覺得係好有意思喎？係嘛？有啲意思嘅。咁我睇咗嗰條片啦，咁就佢個演講6分鐘到啦。咁個背景咧就係有啲亮點，就話，400年嚟第一個華人可以喺呢個咁嘅哈佛呢個場合嗰度有個環出嚟講嘢啦。咁佢講嘅嘢咧就好高大上咯，即係叫哇講到好有呢個博愛啊、大愛啊。咁但係都有啲意識形態，就個 DEI 啦，即係好似乎幾迎合緊民主黨嗰一套咁嘅理念。咁啊講嘅嘢啦，我都唔可以講叫理念啦，叫口號啦，即係幾講到哇好大愛啦。佢又話要民族要共融啊，要講到咁即係講得好大。但係咧就 big and beautiful 啊，可以咁講，呢個大美麗演講 big and beautiful。咁但係內容裏邊其實都幾空洞嘅。咁啊講啲嘢其實集住一句講晒咯，人類命運共同體咧就咁簡單啫嘛。咁你講到哇好似好深入咁，但係嗱而家我首先講下一個客觀嚟睇啦，有一個咁嘅女仔華人嘅留學生喺哈佛呢個咁嘅叫做高大上嘅學府，代表華人代表發大家好，言啦。國內啊，嘅輿情就好快咧，就一面倒去踩佢，即係話認可一個華人代替我哋中華民族喺一個咁嘅高尚學府裏邊發言，嗰種榮譽感似乎甚少。但係大部分輿情咧就係話呢個人受夠了。對於咁嘅人受夠了，咁點解會咁睇咧？首先咧，我應該從客觀去睇嗰啲內地嘅留言啊，同埋佢對佢個網暴係好啦，或者喺網上攻擊佢咧，就係話你嘅出身，即係話嗰個蔣容嘅出身，你憑乜嘢去讀哈佛先？你係咪你權貴嘅子女？你啲錢從何來？咁大家知道去美國入到哈佛咧，都係非富則貴嘅，可以咁講。咁你係乜嘢嘅中國人嚟講咧？點解會入到去先？咁但係當然啦，好多嘅猜測啦。我唔爸爸佢爸爸係做嘅一個叫做和平發展咁嘅一個慈善組織又好啦，或者係一啲叫做公益組織。咁但係冇人去挖掘到，咁你係從乜嘢發家？咁其實佢都睇到好多咧，就內地我哋啲同胞咧，就對一啲留學生咧嘅睇法咧，已經係個轉型，係個轉變。過去嚟講，對留學生就覺得係一個哇，去外國入到哈佛啊，好我哋好敬仰啦，即係滔滔江水綿綿不絕啦。咁到而家就唔係咯喎，而家就會先去思考下你點樣入到呢個咁樣嘅名校，你咩背景，你憑乜嘢入去，你嘅生活費或者學費嘅來源，咁又會拉扯到一啲就係會唔會係一啲權貴或者係一啲腐敗，咁呢就係我哋中國咧好多嘅網民咧就會攻擊呢一樣嘢。咁我先講下我哋客觀睇到嘅嘢啦。咁仲有一啲就係話佢講嘅陳腔濫調，完全就係一個叫做美國嘅精英階層講嗰啲咁嘅 big and beautiful 嘅 speech，一個大漂亮嘅演講，講到好哇，又話好煽情啊，講到好大愛啊，我好民族要多樣性啊。
要互相尊重啊。咁當然呢啲講出嚟咧，都係政治正確嘅，喺民主黨嘅旗下。咁就所以有啲咁樣嘅負面嘅評價。好啦，咁但係如果到我自己嘅角度去睇啦，咁第一，我會考慮幾樣嘢咯。點解哈佛會捧一個咁樣嘅華人出嚟？我哋從來對美國精英階層，包括 DEI，包括民主黨、共和黨都好，從來我唔會覺得佢哋呢班咁樣嘅 rich，呢班嘅權貴或者佢嗰啲叫做學術界呢一班人，佢哋冇 discrimination，佢哋可能對黑人唔敢出聲，對拉丁人睇唔起，對中國人，我唔覺得佢對華人有任何嘅好感。佢哋點解會俾佢上去講？一定背後有一啲政治考慮。哈佛而家就同Donald Trump 炒緊大鑊，Donald Trump 就一路就鋤緊哈佛，哈佛就係一度負隅頑抗。其實兩邊我都唔中意，講真，我亦都對哈佛冇任何好感。哈佛嗰班咁樣嘅所謂係教職員好，校長又好，咁你哋都睇過佢幾冇 guts 嘅，幾冇骨頭，就係話當Donald Trump 當時就係鋤嗰個哈佛個校長，咁出嚟去做一個 hearing 嘅時候，喂，你啲學生話對巴勒斯坦人被屠殺提出佢哋嘅控訴，佢哋嘅不滿，你咪之前咪應該係，如果你哈佛嚟講嚟，呢班鬼子佬，呢班咁嘅高大上、大愛、左膠，你應該支持佢啊！喂，學生咁有乜問題啫？佢而家唔係講緊你哋一頂帽扣落嚟，總之話講到巴勒斯坦嘅慘況、加沙嘅慘況，你又扣頂帽，哦，你反猶，你就要有罪。你學校點解唔管下佢哋啊？喂，咁你當年香港嗰啲大學喺個校園裏邊整啲油多彈治汽水，你哋啲你啲教職員，哇，好似話呢啲係佢哋自由嚟嘅，佢哋表達自由嘅意見，不過咧就裝落個樽度啫嘛，就塞嚿布啫嘛，入啲汽水油多啫嘛，咁你，我覺得呢啲共通嘅，呢啲咁嘅所謂嘅學校嘅高層，永遠係政治行先。而家點解哈佛佢嘅政治正確俾人打壓，就因為特朗普根本就一個另類，但係唔代表民主黨或者係特朗普係有一個正義嘅意識形態去做一件事，全部都係一個為自己嘅個人利益、政黨利益。民主黨就係要箍票，就係要搞一個 DEI，搞一個咁樣嘅口號，包裝佢卑鄙、陰險、殘暴、剝削全球、慫恿製造戰爭，不斷做緊嘅進行緊一啲種族滅絕、屠殺、欺負弱小。佢嘅外衣就披咗一件好似蔣羽絨着住一件好華麗嘅畢業嘅袍行出嚟，只不過係掩蓋緊佢哋內心嘅醜惡。所以我一見到好睇唔慣咯，覺得而家喺哈佛，因為特朗普就係嚼緊佢，嚼佢咩咧？就話你哋同民主黨太多勾結，你哋就係民主黨嘅一條線，所以而家佢嚼你，佢用咩理由去嚼你？哈佛都唔代表任何正義，講出嚟可能係，但係絕對唔係。佢哋喺對人類嘅命運、對世界和平、對生命嘅尊重，佢哋只係一個殖民主義者。你哋呢啲有色人種，憑乜嘢同我平起平坐？你哋永遠係血汗工廠，你同我去挖礦，同我去種地，你同我做一啲最骯髒、最冇人願意話我哋啲白人唔做嘅嘢，你哋去做。你哋冇可能同我平起平坐。你哋憑乜嘢冒起？憑乜嘢崛起上嚟？憑乜嘢你哋可以唔聽我話？喺個美國呢個社會，
佢嘅精英社會，我唔可以講100%，但係可以講90%都係存在呢啲意識形態。咁啊，Donald Trump 就哈佛就因為佢唔聽話啊嘛，我 cut 你啲 budget，你又走去告我啊！我唔俾批咗個 budget，我唔俾錢，我係要搞你，因為你唔係我啲馬。其實好簡單喎，如果哈佛嗰班人轉向哇偉大領袖特朗普指導我哋哈佛向前進，一樣啊！特朗普就會你想點做都得，哈佛你想點做我都冇問題。但係咧，特朗普有個死穴，就係唔可以游。一反親條油咧，對佢嚟講就係命脈嚟嘅，因為佢係背後嘅金主，係牽住佢個命。由頭到尾，你見到佢做嘅嘢，講乜嘢人類命運共同體又好，講乜嘢我哋美國人咩規則為基礎嘅秩序，咩規則啫？你哋好關心我哋中國新疆嘅維吾爾族嘅回民，即係或者伊斯蘭穆斯林，好關心。特朗普你仲不斷咁樣去維護緊喺加沙殺緊啲穆斯林，仲要俾埋錢俾埋炮火。所以世界睇好多事情咧，即係我唔會睇一件事佢做呢件事啊講咗乜嘢，而係睇晒佢由頭到尾佢做其他事係咪同一個 standard。嗱，我哋中國就由頭到尾同一個 standard。我哋對咩國家貧困國家、窮落後國家，我哋係咁樣互相尊重。我對住你哋強大嘅所謂嘅美國霸權，我哋中國一樣係平起平坐。你唔好用你以實力為出發同我講嘢。我哋對住弱小嘅非洲國家、非洲兄弟，我哋都係互相尊重，唔會當係一個小國或者一個落後國家踩喺地下度玩。咁呢個蔣潔容個背景咧，咁我哋的確係 confirm 到一樣嘢，佢自己都承認咗嘅，就係我爸爸咧就係喺一個叫做綠色發展啊咁嗰個公益組織嘅一個執行理事。佢話但係咧，我就唔係靠父蔭嘅，我從小同爸爸就好少就一齊嘅，我就喺呢個離異家庭嗰度靠自己，咁我就攞 scholarship 嘅。咁但係佢講嘅都解釋唔到一個普通嘅內地嘅人家去入到哈佛呢個路徑。咁佢亦都提出咗啲佢自己嘅反駁咧，話佢話其實你話我揾嗰個綠色組織同我寫份 recommendation， 寫個推薦信，咁喺哈佛你話有乜可能一封咁嘅信就可以食哈佛會收我啊？咁你讀書好叻啊咁其實咧做讀名校咧，其實好多咧，除咗個學生本身嘅成績，佢嘅才華，仲係睇你嘅家境。家境唔係有錢有咁單，其實權勢或者係權貴、政治影響力係會更加分，尤其是喺哈佛呢咁嘅地方。咁你記唔記得我哋香港有啲讀書唔成嗰啲黑暴分子走去英國，又話入耶魯，又話入劍橋，咁佢點入咧？咪係嗰啲政治勢力保送佢入去咯？有噶，大有人在啊！都唔知佢講乜，講英文都唔知講乜噶都。香港讀書唔成都可以順利入到名牌大學。咁呢個美國亦都一樣咁樣嘅啫，英美都係咁玩法。咁佢入去，我係保持懷疑態度，係咪憑一個叫做我勤工儉讀，我入到去呢個哈佛？呢個我又保持懷疑。咁另外佢個講嘢嘅內容咧，我會覺得一個好 disgusting，作嘔，好誇張。佢成段講，我哋都算係受過啲叫專業培訓去做 speech 嘅，做 presentation，好睇得出佢每一個段落，每一個亮點，即係你個大陸嗰啲上升嘅包袱啊，即係掟個包袱，倒呢個包袱，人哋有反應嘅，佢啲互動，佢嘅 body language、眼神、聲調，
全部係一個演出嚟。所以我哋對呢啲咁嘅演講咧，係會覺得毛骨悚然，好打冷震。我唔中意。我哋講嘢就係隨心，係因為雖然我哋出嚟有做 speech 都有個 script 去讀，但係因為個 script 咧，你係從內心裏邊，你去自己改到講出你個心裏邊嘅説話，咁先個 touch 係有個 touch，而佢講嘅係冇 touch，佢只不過講咗一段民主黨中意聽，或者係哈佛而家嗰班嘅管理層同特朗普對行緊對抗緊，佢哋需要一啲咁樣由一個學生，仲攞個華人嘅學生講出嚟羞辱你特朗普。我睇呢個安排就係有一定嘅考量。點解要揾一個我唔覺得佢好 outstanding 嘅一個學生咯？你話覺得呢個蔣容係比較好 outstanding，我真係唔覺得。佢講嘅內容就係而家我哋好多中國嘅年青人已經係對世界嘅接軌，佢哋唔係你哋以為圍牆內啊擔把梯先至睇到啊，冇，佢哋乜都識嘅。內地我哋啲年青人好多嘢都睇到，嚟中國亦都係 screen 咗好多，即係屏蔽咗好多啲謊言造謠。但係內地嘅電視台好多好似鳳凰咁，都好深入咁去介紹咗、暴露咗世界上發生嘅事。佢哋已經聽呢啲咁樣嘅好民主黨式嘅左膠，叫做高大上嘅美麗的言辭，講到自己好似好偉人咁，多少有一次嗰個環保女孩咧嗰類咯，講你係易啊，講到哇想喊咁。啊！一個女仔買唔到衛生巾啊，咁啊點？其實你哋講呢啲嘢，只不過係一個叫做博人熱淚、吸引眼球。點解其他人講我就冇反應咧？因為佢呢個華人，我哋始終覺得你打住一個華人嘅旗號出嚟，你講一啲美國嘅所謂精英階層嘅陳腔濫調，有多少係抹辱咗我哋華人或者中華民族嘅君子嘅須有嘅一個尊嚴？如果你出住你真係你內心嘅，我或者會 respect 你，但係你整一份稿，肯定經過哈佛大學嘅管理層考量睇過，甚至乎幫佢修改。再難聽啲，會唔會係有人幫佢寫埋添？完全政治正確，對民主黨嚟講政治正確。佢只不過係串特朗普啫嘛，因為特朗普而家話啲因為特朗普話哈佛就唔可以再對啲國際生啊嘛。咁佢講一樣咧就話：哎呀，我每個民族睇我而家咩人種都有喺個哈佛，哈佛就係要咁樣嘅。我哋哈佛精神就係有好多唔同嘅，我哋 respect 每一個民族、每一個膚色嘅人。但係真實係唔係咧？Discrimination 永遠係存在喺美國呢個精英社會，大家要睇清楚呢個民族。一係你係猶太人，一係你嘅 Anglo-Saxon， 一係你就係歐洲貴族，喺哈佛先至有個地位。我唔知位蔣小姐、蔣同學喺哈佛有幾多個閨蜜係白人咧？我好想訪問下佢。你有冇個閨蜜真係同你係我哋句閨蜜大家知啦，就係我啲好姊妹好到好好，係幾多個白人咧？根據我哋好多喺外地喺美國生活嘅朋友，佢哋都問翻佢哋啲二代，你係 ABC 喺美國出世，你由細到大講英文、中文都唔識嘅，但係你哋有幾多個白人嘅閨蜜咧？佢哋會諗一諗，數來數去真係數唔到出嚟，絕少咯。通常都係華人或者亞洲人圈裏邊啦。咁而家蔣小姐就講得好 OK。哇，好高尚大咁樣去講呢個 DEI 啦，其實佢內容就係 DEI 嘅內容，所以咧就我都唔會 buy 嘅。如果你要講，你夠膽，不如你講白啲咯。而家加沙發生緊乜嘢事，你夠唔夠薑去講？
君子坦蕩蕩，小人長戚戚。呢啲就係小人長戚戚，佢唔敢直接去講。呢個世界而家係發生緊一個 genocide，一個種族滅絕，係每一分鐘每一秒喺加沙係有人有小朋友餓死，因為冇藥物失救，冇嘢食餓緊，每一分鐘都有人命嘅損失。而你哋個政府仲要喺度為殺人兇手塗脂抹粉，仲要去提供武器。咁你夠僵嘅，你咪喺嗰個直情喺呢個演講，你咪擺落去。你使乜講埋啲咁虛無縹緲嘅 DEI，又唔敢直接面對？而家特朗普就話：我唔俾你哋講，有個猶字嘅唔俾講噶啦，就叫反噶啦，唔俾講。咁你哈佛呢班咁嘅學者，你夠僵，你咪同佢講，我哋一定要講，我哋可以唔反嗰隻油，但係呢個反人類嘅戰爭已經係同二次世界大戰嗰隻鬍鬚仔同埋嗰隻假洋鬼子咧，嗰隻小日本咧做嘅嘢一樣。我哋中華民族喺日本侵華嘅時候所遭受嘅痛苦、殘暴嘅對待，同而家喺加沙不遑多讓，差唔多已經去到嗰個地步。而好多嘢我哋睇唔到，因為佢哋已經封鎖晒成個加沙，唔俾你啲國際組織入去，派飯都話唔得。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點解對呢個張以容本身係一個榮譽嚟嘅，一個華人能夠喺一個最高學術殿堂能夠出嚟發言代表學生，咁我就對呢個成件事係有呢啲背後覺得佢只不過被人就擺上嚟嘅一個玩具，攞你出嚟去講，利用你嘅種族攞嚟做一個擋箭牌。因為佢揾其他嘅人種都覺得有啲，佢話考慮，不如揾你嘅來。所以我覺得作為一個中國人，無需沾沾自喜咯。你要去講，除非個人講稿係全部出自我內心，我自己心裏嘅說話，我上嚟講，我就會好多謝學校俾個機會我。但係如果你份講稿係咁政治正確啊，對民主黨嚟講，我有好充分嘅理由，我會相信呢個只不過係一個政治操作。將一個中國人淪為一個洋人嘅政治工具，係好可悲。咁至於呢個張元嘅背景咧，我查唔到好具體，到底係唔係一個屬於權貴嘅，所以我哋唔應該咁情緒化。我可以會懷疑佢嘅背景，將來再揾多啲資料先可以去評論呢件事。但係一個普通人家入哈佛咧，呢條路係好值得我哋去打聽下咯，係好有一個興趣去想知道咯，點樣可以普通人家可以入到哈佛咯？咁國內會唔會話啲出嚟留學去到名校嘅留學生就同呢個權貴之後掛咗鈎咧？根據好 practical 我自己嘅好實際喺內地嘅經驗啦，同埋同咁多不同層次嘅社會朋友嘅接觸，我可以話多多少少咧佔嘅比例係會多嘅，即係話官二代、富二代唔係問題。喺中國我哋係好多民營，佢都馬雲夠富咯，佢又唔係共產黨，馬雲都揾到好多錢啦，張一鳴嗰啲揾到好多錢啦，so what？馬化騰都揾到好多錢啦，我唔介意噶。有中國係有富起嚟，亦都有我哋中國嘅特色社會主義，係容許有資本家、民企發達嘅，呢個係好正常嘅一個社會現象。咁但係有咁多揾到錢係點揾呢？佢父輩點發家呢？如果係同一啲公營機構啊，或者同唔應該有一個憑自己嘅努力或者嘅才華去賺到咁多錢，而憑一啲關係或者嘅權貴或者係權力而賺到咁多錢，足夠令到你嘅小朋友去到
哈佛讀書，咁我會有啲懷疑嘅角度咯。咁至於呢個蔣耀容咧，你話佢係唔係一個反華嘅咧？嗱，可能講得有啲陰謀論啲啊，我會覺得佢係一個雙面嘅間諜。嗱，呢個唔係指控，我即係講我會從呢一個角度去追尋入案。佢同蔣耀容同呢個中國大使館一路有聯繫嘅，亦都係而家俾人指責佢，懷疑佢係咪中國嘅間諜。因為佢係中國留學生協會嘅啲幹事啦，咁佢好多呢啲場合咧，包括一次謝鋒去演講嘅時候咧，佢嗰幾個留學生協會嘅幹事咧，係負責維持秩序，同埋將嗰啲制止嗰啲藏獨、疆獨啊嗰啲發言嘅。我都睇翻啲視頻，當時嘅新聞片段，佢係出現過嘅。佢係同幾個留學生咧係維持秩序。謝鋒發言嘅時候，有啲咁嘅獨出嚟打斷人哋講嘢咧，佢哋係去制止嘅。咁佢亦都呢啲咁嘅留學生嘅代表咧，就會同中國大使館咧，譬如你疫情嘅時候啊，中國大使館要派啲物資啊，派啲蓮花清瘟啊、口罩啦，就會通過呢啲留學生代表咧，佢哋分發俾啲中國留學生，佢係做緊呢啲工作。所以佢同中國大使館咧、領事館咧都有一定嘅聯繫，可以隨時係 call 到領事館嘅人。咁啊喺一啲人嘅眼中咧就話你係唔係共產黨嘅間諜啊？咁我覺得就唔代表，因為呢個一定會有呢啲類咁樣嘅留學生，亦都好多留學生去為自己我哋嘅族群、我哋華人留學生去爭取權利。去提供一啲嘅輔助，佢哋會去做呢樣嘢嘅。呢個留學生協會，佢哋係會幫留學生出頭，即係等於佢係大師兄咁樣，話幫下啲小師弟。咁呢個係好事，亦都係應該嘅，國家都支持嘅。咁佢係而家做緊呢樣嘢，所以從呢一點表面上睇咧，你唔可以話佢係一個中國大陸，你同領事館有聯繫就係個間諜。咁我唔覺得係咯。咁但係話佢係唔係一個好純粹嘅留學生，我亦都會有少少嘅懷疑。咁佢又話佢自己喺瑞信嗰度做過intern 啦，做嗰啲叫做實習生啊咁啦。咁佢個 CV 就好生嘅，又去到呢度做呢度，嗰度做嗰樣，咁又參加好多啲 activity 好多活動咯。咁但係因為佢今次同佢講呢個廣告咧，就我覺得佢多少同美國嘅政治實體，即係民主黨係有一定嘅連結，所以我對佢講呢啲嘢，我會比較聯想到佢係唔係同緊一啲某啲美國嘅政治實體有聯繫。呢個係我個人嘅考慮啦，但係唔代表我呢個推測嚇，呢個唔係我講指控佢或者係指證佢乜事，只不過提出嚟俾大家多一個角度去思考，多一啲背景，我哋去追查一下，到底後邊我哋會揾到啲乜嘢出嚟。咁老實講啦，一個中國人你講 DEI 已經係喺我哋中國嚟講政治不正確。我哋中國從來都唔會好似Joe Biden講呢啲咁嘅所謂嘅 DEI。因為裏邊隱含咗一樣嘅叫做性別多樣化、多元性別，DEI 裏面隱含咗呢樣嘢，而係呢樣嘢我哋中國係絕對唔會提倡，我哋唔會鼓勵。雖然佢喺嗰個廣告度冇講到，但佢背後嘅呢份廣告寫嘅人係想滲透一啲咁嘅 DEI 嘅信息出嚟。所以我哋好小心咯，睇嘅嘢唔好咁表面講嘅。講啲咪佢都講出習總書記講嘅人類命運共同體啊，佢都係講到咁咯。好多嘢佢借我哋一句，你哋聽一聽落覺得都順意喎，係我哋國家嘅步伐一致喎。但係背後嘅計算、背後嘅滲透唔係咁簡單咯。咁我唔知我講得啱唔啱，咁大衛 Sir 都好中意搜集資料嘅，咁我想睇下大衛會揾到啲乜嘢可以俾到我一啲嘅更加多嘅證據，或者係反駁翻我嘅諗法咧。我就冇乜嘢可以反駁儲基興嘅，
因為咧，我好認同處經所講嘅。今次咧對我嚟講啦，我就即管咧撇開晒佢嘅家庭背景啊，嗯撇開晒佢嘅英語能力究竟講得好唔好，我哋一切按照個本質去講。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其實對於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幾新嘅嘗試嚟嘅。因為咧，我聽完之後，我同處經嘅感覺一樣，都係毛管動㗎嚇。咁點解毛管動咧？好假啊！喂，我哋做咗咁耐人，你係真心講嘢定係虛假陳述，一睇就知嘅。同埋咧，我哋見到佢喺佢嘅社交帳號上高寫咗一啲嘢，我係覺得好特別嘅。佢社嗯交帳號上面點寫咧？佢就表示咧係哈佛校史第一位中國女畢業生代表致辭，全場淚奔。用呢個題目咧去分享影片去介紹自己喎。哇，幾犀利嗯啊！哇，全場淚奔，係啦，而且話自己咧本來唔係想喺公共平台拋頭露面嘅人，但係總還是有人得站出來咧去爭取發聲喎。哇，哥仔，我都真係唔係好想出名嘅，但係我出名嘅原因啊，出名係嗰個咧，我自己真實姓名啊嚇，大衛 Sir 其實我英文名叫 David，好多朋友都知嘅，我名大家知㗎啦。原因就係我覺得嗰陣時我要守護啊，守護我哋國家，守護我哋香港特區，所以我就出名咯，就係咁簡單嘅啫。嗱，你用一個咁煽動嘅題目去展示出你要去介紹自己，呢個係令我覺得你係真係好想出名喎，係嘛？同埋我見到你上台嗰陣時係躊躇滿志，咁啊好多制式啦嚇，包括你幾時應該停頓，幾時就應該做一啲手勢，講嘅嘢亦都點樣符合西方同埋我哋中央嘅一啲睇法。人類命運共同體點可能同 DEI 聯埋一齊啊？兩樣嘢嚟嘅，係嘛？你究竟明唔明裡面嘅真實嘅內容喺邊度咧？人類命運共同體，不忘初心，你有冇諗過啊？為人民服務有冇諗過啊？完全冇諗喎。同埋你講嘅嗰個內容話咩洗衣機啊，喺蒙古啊，同埋個個學生去解讀嗰一句説話，係完全睇唔到有任何血肉嘅存在，睇唔到，淨係得棚骨嘅啫。咁既然係咁，你講咩咁偉大啫？同埋你裡面涉及嘅好多嘢，我覺得係好大嘅嗰個西人啊，直接講就係白種人嘅，我高高在上望住你嗰種感覺，唔係你一個華人真正嘅感受啊！而且呢個時機推得非常之好啊，係嘛？咁特朗普又趕走華裔嘅大學生，你雖然係讀碩士，咁你喺裡面你係擔任過乜嘢嘅角色咧？呢一點咧，我係覺得好特別嘅。我哋講 DEI 講過好多集㗎啦，就係多元平等共融嘅。咁咧，亦都係企業裡面咧就重視組織成員嘅多樣性，即係我樣樣嘢我都要猜到暈嘅。OK，咁啊有咩公平資源啦，創造安全包容嘅工作環境啊，尤其重視咧性別平等啊，呢個性別多元化啦，係嘛？呢個咧我哋喺 AI 上高咧揾到好多資料嘅。咁你話讓喺性別創造一個讓所有人都能夠感受到被接納、舒適嘅工作環境，呢個唔需要 DEI 㗎，裡面都係為咗選票啫嘛。你多啲 DEI，我吸納啲性小眾，咁我咪可以舐舐嚟一路贏咯，係嘛？咁你咧係讀緊邊一科咧？嗱，呢一個都係好重要嘅。佢喺 Kennedy 學院嘅國際發展公共管理碩士課程嗰度畢業嘅。哇，國際發展，喂！我不禁諗起呢一個國際開發處啊，係嘛？即係俾人哋接埋嗰一個咧。其實呢一點咧，我哋係要留意嘅。咁仲有更加特別嘅喺佢演講裏面，點解會令到內地嘅朋友或者年輕人覺得非常之唔舒服咧？我一個50幾歲接近60歲嘅人，我都覺得好唔舒服。雖然你係400年嚟第一位華籍嘅女孩喺哈佛度演講，但係對唔住，我覺得有句説話，我抱歉講一句，我覺得你丟盡咗我哋華人嘅架。呢一個我相信好多睇過呢一段影片嘅人都會覺得
哇，好蒼白喎、你嘅內容，你可以話完全冇內容，裡面充斥住好多嘅技巧。咁其實有啲人啦嚇，我見到我哋有啲即係 YouTuber 啦、自媒體嘅朋友，佢一講完之後咧，就喺度讚㗎啦，就話係幾好啊，幾正咁樣樣。我完全唔覺得正咯，我淨係覺得有啲阿諛奉承嘅感覺。奉承西方嗰套咧係好正，好好，我係應該膜拜佢哋嘅，係嘛？我應該係匍匐喺佢腳底之下去親吻佢哋嘅腳。哇！呢啲完全唔掂喎。喂，哥仔，你係中國人嚟喎，係咪有中國人嘅骨氣咧？譬如好似我見到好多其他大學畢業生，佢講嘅嘢係真性情去表達翻佢自己呢幾年裡面喺學習上高遇到咩困難，做過咩事啊？如果你要表達個政治意識，譬如好似以巴嘅問題，你都好直接咁樣脫稿去講嘅。點解要咁樣講啊？因為呢個係真正嘅正義。大家唔好唔記得加沙嘅情況，拜登有冇出佢聲？冇嘅喎。你班白咗有冇真係好嚴厲咁樣樣去做出一啲支持巴勒斯坦嘅問題嘅事咧？冇嘅喎。甚至而家我哋見到耳仔直接去同法國講：你咁中意法國，話個地方俾巴仔建國啦。哇！呢啲咁樣嘢都講得出，你唔好見下成個校園裡面，佢最主要嘅資金來源係咩人啊？係魷魚人啊嘛！喂，大家睇得好清楚㗎。你哋呢班友仔同我講呢啲嘢，我睇到我唔想作嘔都幾難啦。你作為一個華裔，你點解唔拒絕佢啫？如果你真係明白事理嘅話，俾我第一時間拒絕。你哋一丘之貉，無論你民主黨、共和黨，全部都係一模一樣。你憑乜嘢去講呢啲嘢啊？冇可能嘅事啊，係咪？我哋回歸翻個本質，呢個本質就係個成個嘅內容根本就冇傳達到你真係代表我哋華人嘅觀念啊！你有冇睇到我哋喺聯合國裏面，我哋講咗乜嘢啊？有冇睇到先？我外交部點解會去進行咁強烈嘅發言呢？聯合國裏面15個常任同埋非常任嘅理事國裏面提出有一票反對，反對嗰票係美國啊，14票完全贊成啊！我哋要永久終戰啊！我哋要歸還被拘留嘅人質俾美國、俾以色列，呢個冇問題㗎。我哋點樣講啊？我哋話美國，你又令到我哋非常之失望啊！其實你話美國係包括民主黨同埋共和黨呢班人啊，完全視人民如草芥，唔理，唔關我事。你有冇講出嚟啊？蔣宇容冇啊嘛？點解你唔講啊？你咁好機會表達翻我哋中國人嘅節操出嚟，呢個先至係重點。老實講，佢陳腔濫調，我真係覺得喺呢個世界上，嗰咩叫公平咧？唔係你各色人等喺埋一齊叫公平。頭先處經講得好清楚啦，你講洗衣機、講民族多樣性呢啲嘅政治正確係美國民主黨所需要嘅內容。呢啲負面嘅評價，我覺得你應得嘅，因為你啲場戲演得太差、太做作。捧一個華人出嚟，只不過係因為你華人嘅身份，你乖，你可能聽話，你努力咁樣讀書，呢個我係覺得你唔錯嘅。但係你而家上到嚟丟盡晒我哋所有華裔嘅架，呢個先至係最嚴重嘅問題。我理 Q 得你背景係乜嘢啊？我嘗試由呢個角度去睇，因為咧，特朗普要殺哈佛有佢嘅政治原因，你而家只不過係民主黨對付特朗普嘅一隻小小嘅棋子。老實講句，我最討厭咧就係 LGBTQ+ 嘅原因違反人性，裡面暗藏好多殺機喺度。亦都睇到喺2019年嘅時候，當年啊，亦都係有啲人借住呢一個團體去玩香港嘅嗰個人。雖然我哋而家已經係冇乜點樣睇到佢啦，但係我哋要諗下呢件事係美國放落嚟嘅顏格嘅一個種子嚟嘅。將你嘅人細分到無論，跟住嘅時候我咪可以玩你咯。我喺某一部分人我尊重你啊，跟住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你應該攞更加多權嘅，慫恿你攞更加多權。尤其是所謂你人格、自我人格嘅覺醒，一啲問題咧係非常之嚴重嘅。如果當年真係全美國嘅大學
都係支持巴勒斯坦嘅，就唔會有呢單嘢發生嘅。到今時今日會咁慘着玩，你有冇為嗰一啲死去嘅嬰兒或者餓死嘅人發過一句聲啊？係冇啊，零啊！呢個先至係我哋覺得最離譜嘅事啊！你講你自己去講話洗衣機，哇！你喺哈佛大學裏面讀國際發展啊，我唔知係咪國際開發處啊資助你哋啦嚇，呢個我唔清楚啦。但係你改咁樣嘅名，即係話全世界都係我管治嘅，我覺得乜嘢叫啱，咩叫錯。但係你有冇去反省過喺美國咁多年嘅歷史裏面，傷害咗幾多國家？點解要接收咁多嘅難民啊？因為佢哋知道自己做嘅係錯嘅，所以打住民主之名去行呢一個大屠殺之實，呢個就係情況啦。所以而家好多中國年輕人睇得一清二楚。30-40歲、40-50嗰一班咧，就可能未睇得清楚，但係10幾、20歲、20幾、30歲嗰班咧，就睇得好清楚。我接觸過20幾歲、30歲、接近30歲嘅呢班後生仔，真係好清楚而家國際嘅時事究竟係講緊啲乜嘢嘅。點解？因為真係好開放，咩都可以睇到。你哋點樣抹黑我哋，我哋都一清二楚。其實美國係掩飾唔到自己內心嘅醜惡，但係佢哋依然要扮嘢。包括最近有單新聞，好細嘅新聞嚟啫，就係英國同希臘去傾翻，我當年搶咗希臘嘅國寶，我點樣還翻俾希臘？跟住希臘話：你唔好話有啲條款我而家借俾你啊，諸如此類啊。英國好無恥咁樣，我而家慢慢揼你波鐘，我會還俾你，不過冇咁快，分批還俾你。佢死都唔想還。包括我哋中國放喺所謂嘅大英賊竇個而家號稱係大英博物館嘅地方，我哋幾時可以攞得翻嚟咧？呢個都係好多中國人而家想要攞翻嚟嘅，因為最主要原因，我哋唔覺得光明啊，我哋覺得係個恥辱啊。當年我哋覺得啊，係我哋去嗰度睇到幾隻係咪？多謝你保存啊！但係呢啲係你偷、你搶、你殺害咗我哋無數嘅人民，跟住搶翻去嘅嘢，你有冇講過啊？完全冇講過。我完全睇唔到你有國際視野啊！抱歉，咩叫國際視野？唔係以西方嘅角度去睇國際，而係由你作為一個華裔、一個中國人，經歷咁耐嘅歷史，你睇到啲乜嘢？你而家改變美國嘅一個觀念，呢個先係最重要嘅。但係你而家黐 Q 埋去做乜嘢先？呢樣嘢真係好難接受到啊！老實講，你咪羞辱緊特朗普咯。雖然我睇到佢之後嘅訪問，佢話我冇提到特朗普，但係我心裏面每一件事寫每一句嘢，我都係諗到特朗普嘅。其實你知唔知道？你係喺度羞辱緊你自己咯，你咪羞辱緊特朗普咯。你呢一篇嘢，如果要講，你不如講翻你之前喺細個嘅時候接受到嘅欺凌。如果嗰啲係事實嘅話，咁你講出嚟，大家就有感覺。我憑住我嘅苦讀，雖然我嘅屋企環境唔錯，但係我憑住我自己努力上咗嚟啊！我亦都好多謝我嘅師長、我嘅同學，大家一齊喺個大環境裏面去做，令到我感受到乜嘢叫愛。咁啊仲好，寫呢篇嘢垃圾啦，唔好意思。咁頭先主經講，鳳凰衛視都報導咗世界大事，其實仲有一個叫 CGTN， 亦都係報導咗好多嘅，做咗好多調查，呢個都唔錯。但係佢係比較偏向文化社會一方面，我就好中意睇佢節目嘅。我哋都睇到咧，外國係留有我哋幾多嘅珍貴嘅寶藏。咁到今時今日，你還咗未啊？未嘅。咩叫賺人熱淚咧？有血有肉先至會賺人熱淚噶嘛。佢打住一個華人嘅旗號，嗰啲西人嘅陳腔濫調，你又冇去用你嘅心去表達喎。喺個演講裏面不斷咁樣停頓，係嘛？大家都可能未必聽得明你喺度講啲乜嘢。呢一場戲真係做得好渣咯，就好似柱英所講嘅，呢一份稿一定經過高層去調整過嘅。因為咧，我見到有幾間大學嘅大學生都係出嚟話，包括 MIT 啊、麻省理工啊、紐約大學啊呢啲，咁都係演講咗，但係佢哋咧就唔跟稿讀。我哋而家講翻自己嘅嗰個感受出嚟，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咁你話啦，收唔收國際學生咧？我覺得咧，對於一間大學嚟講咧，就唔應該設太大嘅限制嘅。首先第一件事，你要收更加多嘅國際學生，係因為你有錢啊嘛，係嘛？你嘅收入係會非常之豐厚嘅，你嘅生活費各方面其實都好好噶。我哋而家見到特朗普，佢有冇心去打壓哈佛或者其他大學咧？有，
因為佢覺得你所有大學都係我下面條叻，你唔聽我話咧，唔該你走。正㗎，唔錯㗎。我哋點解呢幾年裡面會發覺咁大轉變啊？我始終都係記得當年楊潔篪講嗰句：中國人不吃這一套。我哋醒啦，我哋唔做螻蟻，我哋做翻個人，係嘛？而家係我哋人民站起來的時候，係中國人民，我哋帶領全世界人民站起來。我哋點可能仲去跟住西方嗰套去行呢？當你不斷咁跟住西方嗰套去行，你只係代表你嘅無知，你對國際事務嘅唔了解，你淨係受到西方左膠或者係白左膠嗰一套，冇其他嘢啦。對唔住，冇內容，冇內涵。而家世界嘅事，點會係你幾個女生幾個同學喺蒙古嗰度喺其他地方去研究個洗衣機，究竟佢個翻譯係點樣翻譯？呢個都唔係重點啊！呢個你係咪真係有文包物語嘅精神啊？咁夠姜去加沙啊！咁夠姜去戰亂嘅地方啊！咁夠姜去評論一啲時事啊！你所睇嘅嘢都係帶住西方已經染咗色嘅嗰副眼鏡去睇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唔係你哋所睇嘅世界。美國有好多言論自由咩？冇啊！你咩都唔可以講，咩都唔可以做啊！仲話要審查你大學生嘅社交媒體喎？喂，大佬啊，唔係啊嘛？你呢個所謂嘅民主自由人權嘅國家，你要咁樣做，你要審查，仲可以用啲權力去要大使館去唔俾簽證俾你哋入去美國，算把啦！你啲唔係光榮啊！而家西方嘅嗰個太陽咧已經隕落咗㗎啦，後來發覺唔係太陽嚟嘅，係大光燈嚟嘅，照出嚟啲嘢全部都係假嘅。咁你話啦，咁有咩意思啫？係咪？所以呢單嘢，我覺得係所有嘅華人嘅朋友真係要去思考去諗下，呢個係一個光榮啦，定係一個丟外假咧？處經交翻時間俾你。係啊，咁大 Sir 講得好好啦，即係我都好認同大 Sir 講觀點。咁其實好多留學生咧，咁喺外國裏邊咧，有啲所謂係應該要自己 behave 啦。首先你話亦都有啲權貴或者富二代啊咁啦，或者官二代咧，係呢個問題係存在嘅。我哋有啲中國嘅留學生係會有啲招搖過市啊，喺外國嗰度，喂，即係老豆有幾蚊錢嗰啲，呢個係存在。呢個亦都係丟緊中國人嘅架，但我反而會覺得呢啲冇呢個張揚咁嚴重，就係話你嗰啲，你以為自己披咗件袍，你要當自己係白種人咩？你唔好咁簡單啦。好留學生喺外國嘅處境咧，而家係的確係特別喺美國啦，係真係好複雜。咁特朗普已經擺到明話要借啲耳踢你走噶啦。咁但係我哋國家亦都係話會盡力去保護留學生嘅合法嘅權益。咁但係去唔去，要唔要再去美國咧？咁我哋唔覺得應該話唔鼓勵或者係去以國家個名義阻撓你去內之餘，但係我哋如果作為一個父母，俾你嘅小朋友去，你要諗清楚咯，考慮清楚咯，會唔會喺去到嗰度，第一我哋好有錢擺咗去嗰邊，佢會養成咗一啲叫做富二代啊嗰啲咁囂張嘅生活，因為冇人管嘛，父母身邊淨係使錢。咁學到啲乜嘢咧？當然美國有好多嘢係值佢係佢嘅教育係唔差嘅，佢的確有好多嘢喺度係一個寶藏。但係而家呢個咁樣嘅regime 呢個政權無所不用其極，咁我哋此地不留人，自有留人處嘅啫。咁我都可以好多地方去到，但係我始終咧唔會覺得話中國就要因為咁而閉關自守啊！我哋唔鼓勵啲人出去留學啦。咁其實我覺得冇必要咯。我覺得係個去得要武裝起自己，喺個思想面武裝思想武裝自己。我哋要貫徹認識到國家嘅歷史，我哋過去嘅苦難，我哋去錢學森一樣啫嘛，都係喺外國讀完書學到好多嘢。我哋都感激當時嘅中國喺咁閉塞、咁落後，得到一啲留學生嘅幫助，令到我哋嘅兩彈一星。我哋唔可以講到佢話兩蚊星就我哋中國人發明嘅。今日我哋面對現實，的確係留學生喺外國攞咗一啲先進嘅技術，去令到我哋能夠發展嘅時間縮短咗好多。
唔係話中國永遠唔會冇留學生唔得，但係留學生對中國係一定有貢獻，呢個我哋肯定嘅。但係只不過喺而家個美國呢個社會咁無恥嘅一個政權底下，我哋要小心咯。咁我最近睇個片段就，我唔知係英國定美國嘅一個大學，咁喺一個咁嘅公眾場合裏邊可能啲演講啊之類，咁你中國留學生同一個港獨學生就嘈起上嚟，咁啊講到嘅時候又係即係好丟香港人架啦，即係佢真係講廣東話咁，都發晒癲咁啊！哎呀，香港 independent 啊，乜乜啊，要獨立啊，香港 is not China，即係我唔知你發咩癲就喺度。你已經做到咁政治表態咁樣，即係可能係俾佢老細睇啫。嗱，我做啲嘢咁啦，跟住就指住啲中國留學生度，你承唔承認你哋新疆有問題啊？你新疆你哋種族滅絕啊？你咪支持？喂，呢啲咩問題嚟㗎？首先第一個就係虛假嘅，新疆滅絕已經係證實咗係假嘅。然後你問啊，咁你支唔支持新疆種族屠殺？咁啲咩問題嚟㗎？呢啲問你中國留學生，你支唔支持？咁啊呢個攞一個。根本你唔係問題嘅嘢，即係太陽從西邊升起嘅啦。你知唔知太陽從西邊升起？咁本身太陽就唔係從西邊升起噶嘛？呢個嘅偽命題係假噶嘛？呢一假嘅嘢就都唔講唔上支持與唔支持噶。我即係問翻你啊，咁你係咪咁蠢信呢個新疆有種族滅絕咧？如果你真係咁蠢信嘅，我同你冇計傾喎。咁你可以話我唔係咁蠢去信嘅，我哋好聰明，但係你信嘅。咁你真係好奸啦！你即係你喺度明知道大話都講啦。即係呢個世界見到呢啲好愚蠢嘅人係好多嘅。咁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因為一啲政客俾咗啲利益，好多為五體為折腰嘅叫做學生啦，或者係讀過下書嘅人咧，咁啊燒燈神啊嗰啲咧，的確好有學識啦。咁為咗個五斗米啊，匿喺台灣擦人屁股，排住隊去 kiss ass 啦，大有人在嘅。anyway，我哋今日喺度咁都係叫做一個探討啦。我哋唔係人身攻擊呢個張宇容，但係我係會譴責佢嘅 behavior，佢喺呢個用一個咁樣嘅，我一個華人啊，第一次400年啊，咁樣用呢樣嘢，佢話呢個行為同呢個做法，我哋係不齒嘅。但係我都唔希望話以針對佢個人去做一個叫做話羞辱佢嘅性格。我真係希望佢睇清楚呢個世界。Come on，你回頭睇下，有幾個閨蜜係白人？你覺得你喺嗰邊係會唔會有一個社會地位？你 A、B、C 三代啊，先至有啲做到啲社區嘅叫做議員啊，或者係做到一啲叫層級高少少嘅公務員。咁做到好高嘅一個國家安全局一個副局長，咪俾人哋做替死鬼咯。咁你嗰個國家安全顧問拉咗個大西洋月刊個記者入個主編入去個 group 度，就泄露咗啲國家嘅軍事機密，跟住炒邊個啊？炒一個華裔嘅，呢個真係兩代 ABC 嚟嘅。咁啊華裔應該係香港過去嘅，佢父輩係香港嘅嗰個副局長。最衰呢條友啦，呢個華人，你哋咪華人喺嗰邊做緊呢一樣，認清事實咯。我唔係話走人他人只係滅自己威風，但係喺人哋嘅社會裏邊，而家個社會氛圍喺呢個咁樣嘅政權底下，洋人嘅嘴臉，我哋唔會話唔同洋人打交道，但係認識清楚，保留一個戒心。等於我哋每攞起個電話，三字頭二字頭，唔一定係詐騙電話嚟嘅，但係起碼留個心眼，呢個可能係詐騙電話。但係都唔可以話所有嘅電話都係詐騙，但係好大機會。好，今日我講到呢度啦，大偉 Sir。好，我哋慢慢再同大家去傾下相關嘅議題啦。今日節目就到此為止，感謝大家嘅支持，記得訂閱柱基看世界同埋大衛上嘅頻道。多謝咁多位，拜拜。OK，多謝，拜拜。